今日咧，我咧就要修補咧我架車咧車尾箱呢個位置，同埋呢個車尾燈呢個位置嘅嚇。咁做咩事咧？咁係因為呢一排揸車嗰陣時咧，有架呢個嘅 GrabFood 嘅電單車夾硬衝過嚟嚇，咁樣就撞過嚟嚇，咁樣撞花咗呢啲位置，同埋撞爆咗嗰個嘅車尾燈嗰個蓋嘅嚇咁樣。咁其實咧當時咧我咧就係打咗燈，慢慢轉線嘅啦，已經係咁樣。咁點知咧嗰架 GrabFood 嘅電單車咧，仲要踩行友咁樣夾硬衝過嚟咁撞落呢個位置咁樣，係啦。咁於是乎咧就打電話俾啲朋友agent 咁佢哋話咧就同佢哋拗咧就都冇乜着數嘅咁樣。咁因為咧呢個法律咧比較咧就保護咧就揸電單車嘅人嘅咁樣。咁同埋咧當時咧我比較趕時間咁樣，咁所以咧大家當冇嘢咁算數噶啦咁樣咁因為咧之前咧我就未買原子灰咁樣，咁於是乎咧夾硬咧求其咧攞啲噴油咧就噴咗喺呢個位置咁樣，咁起碼令到嗰個嘅感覺良好啲先啦望落去舒服啲先咁樣。咁而家買原子灰咧，我就要用呢個嘅砂紙咧就磨翻平佢先磨翻晒呢啲位置先。咁然後攞原子灰咧就補翻平佢，然後先再噴油嘅咁樣。咁呢個一樣啦又要修補翻嗰個車尾燈嗰個蓋啦咁樣。咁又要嘥時間搞啲咁嘅嘢啦冇辦法揸車就係咁噶啦咁我咧移居咗過嚟馬來西亞咧，不經不覺咧，好快又差唔多2年啦咁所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最喜愛馬來西亞啲乜嘢嘢咧，最討厭咧又係啲乜嘢嘢咧咁樣。咁大家都估下咁首先咧就同大家講下我最喜愛馬來西亞啲乜嘢嘢先。第一樣嘢就係呢個天氣啦咁樣。咁因為我好中意夏天嘅。咁馬來西亞咧1年4季都夏天咧就好啱晒我啦我就唔係好中意冬天嘅咁樣，因為點解咧？我就好中意做啲手工藝嘅嘢咁樣嘅倒下帽咁樣砌下機械人咁樣鋸下嘢轉下嘢咁樣啦咁啦，所以咧好多時咧隻手咧就污糟咧，就要經常洗手咁樣。咁咧，但係如果係冬天咧又經常洗手咧，隻手咧就好易爆拆嘅咁樣。咁同埋咧冬天咧朝頭早咧就唔願起床中意捐去呢個嘅被竇入邊咁樣咁我就唔係好中意懶洋洋嗰種嘅感覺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就比較中意夏天嘅。咁但係其實咧我咧後生時咧都係好怕熱嘅咁年紀大咧通常都會開始怕凍啦咁樣咁當然唔係全部人啦咁樣。咁有啲人咧就呢個嘅更年期咁樣咁可能會比較更加燥更加怕熱咁樣所以睇下個個人都唔同嘅第二樣嘢就係人情味啦。咁呢邊馬來西亞嘅人咧就好似香港70、80年代嗰陣時比較有人情味咁鄰居同鄰居之間好多時咧大家會整下啲嘢食大家分享下嘅。咁我咧都會幫佢哋咧維修下電器嘅，唔好收錢噶咁就喺香港嚟講咧，好多時咧隔離咧個鄰居咧都唔知佢叫咩名甚至咧大家見到大家嗱臨閂門咁樣咁呢度咧就唔會咁樣嘅咁樣。咁好多時咧大家都會 gathering 咁樣啦咁樣一齊出嚟玩咁樣，咁好開心嘅第三樣嘢就係寧靜同埋地方大咁馬來西亞大約有3000幾萬人咁大嘅地方咁平均咧每個人個佔用嘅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啦咁樣。咁啱啱我嚟到嗰陣時咧就好唔慣嘅，因為咧有時咧我踩單車咧咁就行勻成個屋苑咧係揾一個人嚟傾偈都冇嘅靜得好恐怖咁樣。咁尤其是晏晝啦咁樣，咁就好似睇呢個千與千尋嘅卡通咁樣到夜晚黃昏嗰陣時咧佢哋就會出下嚟啦咁樣咁就嗰陣時咧覺得咧就幾奇怪呢樣嘢咁而家咧就發覺咧其實係好舒服嘅咁樣。咁就唔似得香港咁樣
周街都係人咁樣啊，有時想寧靜下都困難啊咁樣。好啦，咁啊講完最喜愛咧，就講下最討厭啲乜嘢嘢啦嚇咁樣。咁啊大家又估下，第一樣嘢咧就係好多馬來西亞嘅人咧揸車咧係亂咁嚟嘅嚇。咁我哋大家都知啦嚇，馬來西亞呢度係慢活噶嘛，係咪成日都咁講嚇？但係咧有啲人咧嚇揸車咧就係盲活啊，野蠻過盲啊嚇。咁啊好多時咧佢哋咧有啲人咧揸車咧嚇轉線咧就唔打燈嘅。咁啊就算你打咗燈咧，後邊嘅車咧係唔會讓你嘅，好多時都嚇就會係踩行友嚇嚟爬頭嘅嚇咁樣，非常之危險啊！其實係嚇。咁啊另外一樣嘢大家都知啊，就係呢個電單車啊，好多時都係亂咁嚟嘅嚇咁樣。咁啊甚至咧就會係攞住一大碌棍啊咁樣嚇嚟揸嘅嚇，非常之危險嘅嚇。第二樣嘢唔中意咧就係馬來西亞咧好多地方咧都冇行人路啊，或者冇交通燈嘅，咁就唔似得好似香港咁樣啊，周圍都係行人路啊咁樣，就中意喺街度慢慢行啊咁樣。咁馬來西亞呢邊咧就比較曬啦，同埋個個都揸車嘅，咁好多地方咧都冇行人路啊、交通燈嘅嚇，咁就同埋啲地咧好多時咧爛嘅咁樣，咁我呢樣嘢咧就唔係咁中意啦嚇咁樣。第三樣嘢咧我都曾經講過啦，就係呢度咧就比較多壁虎啊嚇、鹽蛇啊嚇咁樣。咁啊，就算你買咩藥嚟啊，咁樣去杜絕啊，咁啊轉頭又嚟翻嘅啦嚇，咁樣啊，咁咧佢哋咧就會屙到咧周圍都有嘅嚇，咁啲糞便嚇咁樣，屋內啊屋外都有嚇，咁每日都要去清理啊嚇咁樣，咁同埋好多時屙落啲車頭嘅擋風玻璃啊，咁啊變咗咧就每日都要去清理啊，要抹啊，要掃啊咁樣，咁就唔係咁中意咯呢樣嘢嚇咁樣，但係又冇辦法啦嚇，因為點樣去杜絕咧？佢轉頭又一紮過嚟㗎啦嚇。好啦，今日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啊嚇咁樣。咁啊，下一次我哋再見嚇。好啦，經過打磨之後咧，就發覺咧原來打磨得靚咧唔係咁容易啊。咁啊，最終係點咧？最終我就係用呢個車貼咧，就貼落嗰啲花痕度嚇。大家睇睇啊，呢個渣古車貼啊，幾有型。呢個嘅第08小隊啊，機動戰士駕駛員。咁咧，我仲特登咧就訂做咗呢個嘅渣古嘅衫啊，嚟襯翻架車啊，就係呢個機動戰士啊第08小隊啊，襯翻架車嘅。